大家好，又嚟到東涌物業，今日又係我 Osman 老闆介紹一個東堤灣畔3房套廁嘅單位俾大家。好，我哋先事不宜遲，睇睇佢個景觀先。好靚嘅海景係咪？好，我哋嚟呢個睇一睇佢嘅客飯廳先。飯廳同埋客廳都相當分明㗎。好，睇完客飯廳呢，我哋睇一睇佢嘅廚房，係緊廚嚟㗎，仲有車添。好，睇完廚房呢，我哋呢就睇睇佢個客廁先，都係有窗個噃，唔係客廁嚟㗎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就睇下佢房間啦。好，先睇睇一間細房先，佢都係同廳同向㗎，望到好靚嘅海景。睇完第一間客房呢，我哋再睇埋第二間嘅客房，都幾骨子㗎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又睇睇個主人房啦，睇下相當靚嘅景緻。主人房當然要睇埋，佢有一個套廁啦，係浴缸嚟㗎，而且都係有窗個噃。好，睇完呢個單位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記得快啲打電話俾我，東涌物業Osman 老闆睇樓啊，快啲嚟啊，好筍啊呢個盤，拜拜。